당아즈 다리 망어기 야채 전문 디토리아 今次我哋呢個 잘람게 신신나게 網絡嘅夏季課程， 파스워기 등게 首先就준비的會 준비만 問候大家，다나 신기 딘지 特別 계신 係透過網絡 삼신도 스버송 나온다 嚟參加嘅僧團， 다나 신기 所有嘅 대바단 덴베기 組鼓、 최종포모 등게 幹部、 상로를 양해 도마 摩西尼 시비에게 섬주 老 쉬어기 師們同埋世界各地嘅法友，問候大家如意吉祥。다들이 다리 드린질이야다 망고 야르쳐야 된다 너니 그 초투신 마셔야 봐 너니 야르쳐야 뒤 당부 채비나 今次課程呢， 슈티 就會 슈양아 延 슈도 續 샤야 上年嘅課程。 채시요래 이내야 나 뒤기 버루들이야 本來呢， 아니 就將공식경 보시면 저 아니 봐 요로래야 패 十幾堂課呢， 요로래 패 因為呢， 아니 드네 봐 야갈 패 아니 랑가래야 觀音 요로 尊者呢，就從美國去咗歐洲，就係未去到印度之前呢，就係呢個時候呢，我呢就去咗歐洲拜見觀音尊者，所以呢就只係講咗8堂課，本身係諗住講10多堂嘅，但因為呢個因緣呢，就只係講咗8堂，所以呢而家就繼續上年嘅課程。所以呢喺上年呢，我哋講到呢個十事嘅部分。主要呢係之前嘅課程呢，我哋探討咗呢個原始佛教。從喺佛陀呢一直到去佛滅之後，成個僧團呢，成個僧團嘅情況，唔單止係唔單止係僧團情況，以至係當時印度嘅一啲政治嘅環境局勢，同埋啲社會環境嘅狀況。仲有咧講到呢個護法長老，就係從佛陀到迦葉尊者到阿難陀尊者嘅呢個護法長老嘅過程。咁喺上年嘅課程當中咧，就已經講到啦。當時咧係當時咧印度同佛教之間咧好多嘅面向。咁係第一次嘅結集啦，咁又就係第一次結集，就係從佛滅以嚟咧，當時咧第一次對於經同埋律義藏嘅匯總同埋整理。總之咧，
안 남바 상계비기 템바 세난 장도 남바 상계비기다 간다 지조 세난 장도 텔레안 유아情況不太好的所以咧，佛教就唔유아單 情況 止喺係 energy 電不啲壓力係差整個社會環境層面嚟講咧，電不壓都出現咗好力巨大嘅變化，呢 energy 拿落嚟至干擾的密斷吧忙不去衝亦都咧衍生咗干擾好多嘅的密問題，斷吧忙不去衝不得了以電線至卡不有啲分歧啦，同埋一啲挑戰。哪怕三個比緊張嘅爹哋，誒，超藝術開發嘅，咁而累積到咧有一個程度，咁然後咧觸發咗佛教教團有史以來咧第一次分裂。他呢先給他作為台灣開發嘅圖個體驗裡呀，呢，電腦上嘅各種你不樣開發嘅，這裡打上來啊，所以佢講的，是如林下的，以至到第一次嘅結集啦，同埋第二次嘅結集咧，就係同呢個有關呢個三藏嘅結集。咁接下來咧，我哋就要講第一次分裂同埋第二次結集嘅導火線。呢個導火線係咩咧？就係同十事有關。咁喺呢度咧就有兩個完全確定嘅地方，有一啲學者咧認為咧導火線咧就第一次嘅導火線咧，而唔係呢個十事，而係咧係同呢個大天五事，所以我哋就稱為大天五事啊。現呢，睇下點呢，早一點吧開發的，馬多別個，容沒比西逐步睇下點早一點吧開發馬的事情，開發開始嘅睇啦。咁有一啲學者咧就係咁樣認為嘅。樣呢段唔知考慮下啦，樣開發忙不是嘅，早一點吧開下啲，西逐步睇呢，容沒比西逐步睇下點早一點吧我是開發馬的事。而呢，容沒比西逐步睇下點前呢。咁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唔係真係算係呢個根本嘅分裂，而係咧算係呢個根本分裂嘅萌芽。所以咧係就係呢個十事喺歷史當中咧係好重要嘅一個事件嚟。無論咧有啲學者係認為係十事，亦都有啲學者認為唔係十事，導致到呢個分裂嘅一個導火線。咁再講到十事咧，又分成四個部分。咁就係事發嘅經過。第三個咧，然後咧就係第四個就係十事啦。咁然後咧呢個集會嘅結果。咁然後首先講呢個總說，個背景嘅總說。咁我哋咧見到大部分經典嘅記載咧，喺第二次嘅結集當中咧，
嘅直接嘅起因係乜嘢咧？係關於呢個黑土金錢係咪非法嘅爭論，就係喺呢個原始佛教嘅時候咧，僧人咧係咪可以去乞討金錢咧？係如法定係唔係如法嘅呢個爭論當中，咁呢個咧就係喺佛滅咗之後咧，佛教持續咁樣向周邊嘅地區咧傳播。咁當時佛教咧從中印度咧由呢個恒河嘅分支咧，鹽茂那河而上嘅地方開始。然後咧就向西邊啦，擴展咧就去到摩偷羅呢個地方，咁形成咗呢個西方佛教嘅重鎮，即係印度嘅西邊。咁就係咧呢個黑天神，即係 Krishna 嘅信仰嘅發源地嚟。咁同時間都係印度教嘅重要聖地嚟嘅。咁喺有一段嘅時間咧，佛教咧喺呢個時候咧，佛教非常興盛嘅。咁亦都係咧成為咗說一切有部長期嘅根據地。喺上年咧喺呢個課程當中咧，我哋就已經講到咧有呢段歷史嘅。咁傳說咧係佛陀嘅弟子咧，大迦旃延咧曾經喺奧偷羅呢個地方咧傳道嘅。但係咧就喺經典當中咧並冇咧去提到佛陀咧係曾經到訪過呢個地方，佛陀係冇親自到過呢個地方。咁喺我哋印度嘅地理上咧，就分成西方同埋東方。咁西方咧就係指恒河嘅中上游，咁就屬於婆羅門教盛行嘅地方。咁係就係呢個婆羅門教盛行嘅地方，風氣咧係比較保守。咁東方咧係屬於恒河嘅中下游，咁就係沙門嘅思潮發源地嚟。咁沙門咧就係一個古印度嘅一個修行方式，咁就係咧一種出家後咧係要行苦行啦、守梵行啦，同埋要乞食為生嘅。咁後來呢個傳統咧就俾佛教繼承咗，咁所以咧就比丘咧亦都有稱之為沙門。咁係古印度咧就已經有呢一種要出家修行，咁就係相對於東方同西方，就係呢一個咧就係沙門嘅思潮嘅發源地，就係西方。西方就屬於呢個
婆羅門教盛行嘅地方，而東方咧就係呢個沙漠之潮發源地。咁咧就形成咗兩個地區咧唔同嘅一啲風格。對你亦都係尤其咧去講到點樣去看待呢個戒律。咁喺佢哋嘅立場上面咧，就係有好大嘅差異。咁到佛滅咗之後100-200年之後咧，咁就係西方僧團咧以呢個毗舍離城為中心嘅東方僧團咧，喺戒律上面嘅立場咧就呈現更加針鋒相對嘅情況。咁就喺佛滅咗之後100年，或者有啲講法咧，就係200年咧，開始係舉行咗第二次結集嘅時代。咁第二次結集召開咧，就係喺因為東方嘅毗舍離就呢個跋耆族嘅比丘，有個族咧就叫跋耆族啦。總之，咁呢個跋耆族嘅比丘咧，佢就喺呢個毗舍離嘅地方咧，就實行咗違反戒律嘅10種做法，咁就叫做我哋而家講嘅十事啦。就係咧，意思佢哋係比較開放自由一啲嘅。就唔同以前咧，喺戒律上面咧比較開放自由一啲嘅。咁就咧呢個情況咧，就係引起咗一啲西方嘅僧團嘅一個意見啊。所以呢個時候咧，西方嘅僧團咧就覺得唔可以咁樣做，即係戒律上面佢哋有一啲差異啊。咁最主要咧係喺西方系嘅比丘，係西方系嘅上座長老耶舍咧，佢就意識到呢個十事嘅嚴重性，就係講呢種10種做法咧係違反咗呢個戒律嘅，而係佢咧首先去提出呢個問題。咁呢個耶舍嘅全名咧就係叫做耶舍迦蘭陀子，佢嘅全名啦。而耶舍咧就係一個佢嘅簡稱。咁亦都有譯為呢個耶舍陀。咁喺藏文裏邊咧又有個律集事當中翻譯為呢個呢端扎巴，咁就係呢個戒律集事當中嘅翻譯。咁總之咧就係耶舍或者係耶舍迦蘭陀子，或者係耶舍陀，或者係藏文嘅呢啲扎巴咧，其實都係講緊同一個人嘅。咁就係呢個10誦律當中咧，耶舍咧係阿難嘅弟子。咁就係咧，耶舍出身於呢個印度婆羅門嘅家庭，然之後咧就剃度出家，係精通佛教教典嘅。
咁同埋咧，正德、阿羅漢果成為咗西方系咧最有影響力嘅上座嘅長老。咁當時咧呢個耶舍長老咧，佢係從西方咧就遊化到去咧呢個東方嘅皮舍利城嘅。咁佢就喺呢度咧，就見到當時嘅比丘咧，竟然咧係每月嘅8日啦、14日同埋15日咧，用缽咧去盛水。咁咧就睇咧就坐處喺呢個人群當中咧係聚集起嚟，咁就向咧人咧去乞討金錢啊！咁當時咧一啲白衣嘅即係在家人咧，其實咧唔係好理解呢種行為，因為咧好多人都知道咧僧眾咧係唔可以乞討金錢嘅，所以有啲在家人咧就唔係好理解呢種行為，所以咧就好多呢啲白衣在家人咧就冇真係俾錢佢哋，所以咧亦都有人譏嫌咧沙門即止咧乞施金錢嘅行為啦。咁亦都有一啲咧係真係會因為佢哋嘅乞討咧而去供養金錢。總之咧，恒河嘅中下游咧一帶咧就係印度嘅東方咧，經濟咧係比較發達，無論咧係商貿啊係比較繁榮嘅。呢個時候嘅市民咧，普遍呢度都有儲錢嘅，所以咧以黑錢代替咧乞食咧，漸漸咧成咗一個風氣啦。以而家嘅眼光嚟睇咧，好似而家睇嘅話咧，就好似一個好尋常嘅事啦。如果僧眾向乞錢嘅話咧，但係喺當時嚟講咧，就係一個新嘅現象。咁就係而去呢個乞討金錢嘅呢個行為咧，咁當時咧呢個乞食嘅行為咧係好唔相符。咁但係而家嚟講咧，就係一個好平常嘅情況。有供養金錢嘅人，亦都有咧乞錢嘅人啦。咁但係從喺戒律上面嚟講咧，就有呢個戒律上面嘅傳統啦。咁但係當時咧，真係有咁樣嘅現象啦。呢個時候咧，耶舍長老咧就有同呢啲比丘講咧，乞錢咧係
非法嘅，就係唔合呢個戒律嘅行為嚟嘅。就係特別喺呢個五分律當中咧，就係喺呢個松國講堂咧就佢講，咁就係比丘咧就係向有同一啲黑錢嘅比丘去講咧，就我咧就係親從呢個法律，得知道咧若有非法求師咧，師非法求咧，二俱得罪。就意思咧，即係黑錢同埋私錢嘅人咧，兩者咧都係會有罪嘅。咁呢個時候咧，耶舍長老咧就係同好多個比丘去咁講，佢咧再次去告誡比丘咧，就同好多白衣嘅男女咧，亦都咧同佢哋講咧，即係你在家男女嚟講咧，就你哋唔好做呢啲布施。我喺從佛嗰度咧聽聞到，如果以一種非法嘅方法咧去求師，或者咧或者私欲或者乞求咧，兩者都係得罪，所以咧，咁佛陀咧未曾咧係開許收受呢啲金錢同埋。所以咧就係耶士長老咧就係覺得咧係唔如法嘅。如果咁樣做嘅話，咁同時咧，佢就同一啲俗家嘅人亦都去講，唔單止係同比丘去講，咁樣唔好。咁同時咧，同在家人嚟講咧，都係唔好咁樣去布施俾呢啲比丘。咁亦都得到好多在家眾咧去讚許嘅。咁亦都有呢佛奇族嘅比丘咧，亦都聽到呢件事啦。咁就聽到咧耶舍長老咧去，亦都咧去講俾大眾聽啦。呢啲向人去乞討錢嘅呢啲比丘咧，唔係沙門嘅釋子，亦都咧係指控咧耶舍，就係罵僧，即係犯咗呢個般若提罪，就係講咧耶舍長老咧係犯罪啦，咁就要求咧耶舍咧去懺悔。但係咧耶舍咧就唔聽從啦。咁就係經典去講咧，就係以神足咧就飛往呢個波旬國。咁呢個咧就係當時咧大概個事發嘅情況。向呢個族眾去在家眾去乞討金錢，亦都咧有同呢個比丘們咧去告誡，亦都去同呢個在家眾咧亦都有告誡唔好咁做。當時咧咁有一啲跋耆族嘅比丘咧就聽到咧就好嬲啦，就係去指控呢個耶舍罵僧啦。然後咧接住咧就係
耶舍咧就決定咗啦，去呢 내중기 個皮舍 내준베기 離，就 자와치기 係向 스익 전에 다 티수 拜其子 근데 比 다 丘啦，내된디 깍돔 시작 去 제도 相約啦。 아니 결혼 탐제 수 듀시네 딱 결혼 사버도 내된 탐제 수 듀시네 아니 뒤토리아 거도 시하다 咁總之咧，當時 롱토 咧， 타주나 耶舍咧決定咧 근데 就 텔 때에는 去 딱콩 皮舍離 다 嘅 누쇼래야 페스 拜其 야가 子比丘 누쇼다 咧去相約，去 페스비젤이야 召集 거도 咧 듀 僧眾去辯論。 산에 들어가려야 유대베기 생년라 유대베기 내된 가시지 안 촌도 들이야 네 들레베 거도 지하인 근데 담제 대대 쉬니 냠도 所以咧，首先咧，佢翻到去西方，去揾一啲有代表性嘅長老咧參加呢一次嘅辯論大會。생년라 첨부 유대베기 내된 咁當時咧，佢爭取到兩位德高 니니 望重嘅 가르쳐 長 뚜기 老啦。 무두레 서구의 예대베기 내된 삼보가스 第一個咧就係 직체와 직디 摩偷羅地方 산에 嘅 신다질 一位 때라 叫做 산에 三菩 신다디 提嘅長老。 야기 민디 아버지 고생 맞아 간다 산에 신다 대야 야가 누쇼 사실 咁另外一個咧就 예대베기 叫 내된 做 넘주사 리바타사 이 야게 沙韓約嘅地方咧，有一位叫做 니보디다 尼 덴데 婆多嘅 슈비 長老。 덴데 슈바는 신 고난조 고나버니 폐악 시제나 데 시제 나버sam도 마세베게 양 수럽 가시에 나로 가르세요 알았잖아. 더 내된 야셔야디 내된 넘주셔야디 군두이야. 就係好多 아니 經典當 다 中嘅 양원치 記 베기 載咧， 양원지 승유라 都有 말했어. 講到 용원 十 마인비 事 시주 냠는 시기도. 十 디 問 누가 呢 더 個 땡겨다 말했지. 근지 슈. 尼婆多 근지 嘅 슈네 故事。 텔레야 내된 넘주고 수 저와 겸바로 된대기 어떤 규 된대 예대비. 咁當時咧，耶舍咧就問咗呢個尼婆多，就係、問佢呢個喺東方 양 주어 실내 슝겐 見到情 참삼 況。 대바 소수의 뉴에 咁尼婆 나로래 多 가라 咧 슝겐 데다 就 델레야 被詢問到有關十事嘅內容， 랭겐디다 용한디도 빼나 而尼婆 탐제 多亦 내기 都 누가 認為咧呢十 디슈바 事咧係 나로래야 非法嘅。 내된 넘둘래야 주어 실내 有時咧就係、 삼보가 내된 삼보가 無論咧詢問者係邊個咧， 亦都未必可能係耶舍。有其他經典咧記載咧，總之咧，但係都係向尼婆多問嘅。但係咧就啲人就認為咧，可能係呢個三菩提去問嘅。但係亦都有啲講法咧，就係、去問尼婆多嘅人咧，就係、耶舍。 ane di jele ya ane gyalong shenda gyalong ti zuki ane neden namju sa de ze shene ane tele ya neden yashaki ane be 就喺呢個十眾律當中咧，詢問尼婆多嘅人咧係三菩提，而喺呢個四分律、見道同埋大史嘅記載當中咧，詢問者就係耶舍本人啦。 咁總之咧就總之有好多嘅唔同嘅經典當中咧有唔同嘅記載。咁但係咧總之咧喺嗰個律典當中咧，總之咧呢個呢十件事情咧，尼婆多咧係認為呢十事咧係非如法嘅。 總之咧喺西方，總之咧去耶舍咧去請到三菩提同埋尼婆多兩位長老咯，咁同埋咧以至喺波利耶呢個地方嘅比丘啦，或者係阿盤提地方嘅比丘，或者係達那地方嘅比丘，
好眾多嘅僧眾咧就前嚟咧參加呢一個會議嘅。咁同樣咧喺東方拔岐族嘅比丘咧，亦都喺東方咧召集咗好多嘅僧眾。咁總之咧，佢哋咧就召集咗好多佢哋嘅助手去辯論啦。所以後嚟咧，就無論係東方同埋西方加起嚟咧，就有成700位嘅上座嘅長老。比丘咧就參加呢一次嘅集會啦。咁仲有僧眾大概2萬人。咁而佢哋喺邊個地方舉行呢個集會咧？就係喺呢個皮舍離嘅玻利加園嘅地方啦。咁當然咧，辯論咧只係能夠咧喺長老之間進行。咁但係咧，你長老咧就太多人數，就唔係咁容易咧去組織呢個辯論啦。咁總之咧，通過咧雙方嘅同意咧，各自咧推選咧4名嘅長老為代表啦。咁就有東方嘅4位同埋西方嘅4位啦。咁呢8位嘅長老咧，呢8位嘅長老嘅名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記載。咁綜合嚟講咧，就有其中一位就叫做薩婆迦羅，就係叫做一切去咁嘅一位長老。咁然後咧就係離婆多、三菩提，然後夜舍，然後周摩那、沙羅、富國蘇彌羅，然後咧就係婆薩摩迦羅摩，再加上呢一位咧受戒嘅只有5年，而已經堪能夠咧去任教、去做教化工作啦，同埋去精通律法嘅趺坐具者啦。咁即係做一個勸化者嘅身份。咁同埋阿奇多，咁總共咧就有9個人，有9位長老。咁呢個辯論咧，主要就係呢幾個人之間咧去進行啦。咁總之咧，呢9位嘅上座比丘咧，就代表住所有嘅比丘，就係呢一個皮舍離廣嚴城嘅結集啦。咁主要咧就係都係為呢一個乞討金錢為一個辯論嘅題目嘅。
确实听不进英文啥的，我提到两注意拿不得。但下面咁呀，西就係有主部的卡的卡的英不的，那些学不多啊。西主部的卡的卡的英不的，那些学员就三，那这点在这个用的差不多是多。卡的啥？就係呢個十事咧，对吧？所需的女拿落来咁就呀，進行咗討論啦。拿用的多數是蠻雜蠻雜用的多啊。咁主要咧就係從呢對吧10件事裏邊嘅討論，因為就喺唔同嘅律點當中咧，亦都有唔同嘅講法。咁咧就係因為呢個時間關係咧，我就唔能夠咧好詳細咁去講啦。根據那里啊，修的那个，其他们这原来个就要弄真正的送的个，那咁總之咧係呢個我们这那当这些觉得听你就修，上座部他这样他们那点的恐怖的送喺呢個主要们必须送到十誦律嘅雜事當中咧，有個提到呢個十事啦。那点的恐怖那了开始送不上那，那唐不得了呀，西周呢唐不得了呀，热菜唐巴啥的，热菜唐巴啥的，咁第一個咧，熱咗嚟水下邊嘅那個拿落嚟呀，十事當中第一個咧就係廿叉切小吧，送埋去，推點都俾廿叉切小吧，啊，國驗證，幾單嘅能源就係以呢個國咧國氣咧聖鹽為證啊，廿叉切小咁多啊，地靈嘅寫地靈啥嘛，就係認為咧可以啊，就生意啥寫地靈就雙咗切，雙咗切小咁多啊，而呢就熱咗嚟水下邊，那點這個拿落嚟呗。就係用呢個國咧去製作呢個容器咧，去當中咧儲存鹽啊。因為一般咧就係僧眾咧可以用缽咧去盛載呢啲食物。因為當時咧，僧眾咧都係過午不食嘅。第二個咧就係呢個講呢個二指證，就係測量呢個日影嘅時候咧，若果未飽嘅時候咧，去到午夜咧，日影咧尚如二指寬度嘅時候咧，僧眾咧仍然咧可以繼續去進食嘅。第三個咧就係往他村為證，就係講咧用過一餐之後咧，如果佢去到另外一個村落嘅時候咧，佢咧可以再次去進食啊。所以咧第三個就係呢個近村證嘅意思。雖然咧佢可能已經用過一次餐之後，去到另一個村咧，就可以再次進食。即意思咧，所以就唔可以喺同一個地方咧去用2次餐啦。咁第四個咧就係住處證，即係話咧就住處為證，就即係咧同一個界裏邊咧嘅比丘就唔必要咧喺同一處咧舉行布薩。就意思咧就係大概同一界內咧，即係意思大概10公里之內。所以咧就係喺10公里或者18公里以外咧嘅比丘咧，如果佢進行布薩嘅時候咧嘅話咧，就如果係同時間喺呢個18公里之內有比丘嘅話咧，就要應該係同一個地方去做布薩。如果唔係喺同一界內就唔需要。
咁我哋一直都有討論咧。呢個就係第4條啦。咁總之咧係呢個傳統嘅增重咯，係而家係喺同一個界之內咧嘅比丘咧係要一齊去進行呢個捕殺。而家都有問咧，譬如我哋都係同一個地方，係咪有需要咧係要一齊去進行捕殺？咁第5咧就係後聽許證啦。咁意思咧就係行呢個羯磨法嘅時候咧，即使咧僧眾咧未全部到齊，事後咧獲得佢哋嘅同意，亦都係可以嘅。如果有時咧就會有呢種開許啦，即係咧冇全部人到齊咧，但係事後獲得佢哋同意咧，亦都係可以嘅進行呢個羯磨法嘅。咁第6個咧就係慣例證啦，就係隨順慣例為證，即係咧可以遵循和尚阿闍黎咧行事方式。咁曾經咧有咁嘅例子啊，咁就係有和尚堪布或者係阿闍黎做過嘅話咧，而家亦都之後有依慣例嚟講咧，亦都係咁樣行事。咁第7咧就係不絞乳證，就係未攪拌為證，即係咧可以咧飲用未攪拌嘅樂漿啊。咁第8咧就係車流加證，咁就係以咧就係講呢個椰子汁或者椰子酒，就係咧飲用呢個未發酵或者係略發酵嘅呢個椰子酒。咁就即係呢個扎羅吉，即係呢種嘅椰子酒咧係可以飲用。咁第9咧就係無緣坐具證，咁即係製作咧坐具啊，唔縫邊咧，亦都可以隨意製作呢個大小咁去用嘅。咁第10咧就係金銀證啊，就係即係可以接受金銀供養啊，即係接受金錢嘅供養。咁呢個十事咧就係喺呢個根有律嘅雜事當中嘅記載。咁同呢個上座部咧有一啲唔同嘅。咁第一個咧就係高聲共許證法啦。法王咧就解釋咧第一個咧，佢就睇到呢一段咧，就參考住根有律以呢個義淨大師去翻譯嘅。咁用呢一個義淨嘅翻譯咧去解釋呢一段。咁當
比丘咧去作呢個非法羯磨不或者係非法羯磨或者法不和嘅羯磨啦。諸大眾咧聽聞咗呢個時候咧就高聲共許，即係話咧大家都覺得咁樣做可以嘅話咧，就應該要高聲咁去共許正法。即係大家都要講哦，咁樣可以嘅，所以咧就係呢個巴利文咧就叫阿拉拿，咁就係好高聲咁樣去共許，係第一個。第二個咧就係隨喜正法啦。咁就係咧講係當比丘們咧就係做一啲非法嘅羯磨或者不或者呢個非法嘅羯磨咧，或者好多人見到嘅時候咧，應該係隨喜啊，咁咧就名為隨喜正法。第三咧就係舊時正法啦，就係指咧比丘咧親自咧落手咧去掘地啊，或者係教人掘啦。咁都係唔可以。咁第四咧就係嚴事正法啦。咁咧就係指咧比丘咧用一啲角去呢個盛鹽啦，然後用自己隻手咧去觸火，或者去，所以呢個鹽咧應該用一啲咩呢啲容器去盛載咧，係有好多個講法。咁有啲頭先有講嘅咧，就係用動物嘅角咧去做容器。咁可能咧就係從中文嘅集市當中咧去睇到。咁第五咧就係道行正法。比丘咧未行到一役或者半役咧，就係頭先講嗰個咧，就係咧，譬如喺一個村落之後食完之後咧，去到另一個村落嘅時候咧，未飽嘅話咧，可以繼續進食嘅。咁就係第五個，應該就係講緊呢一樣嘢啦。所以有啲字可能寫錯，所以請大家等一等。咁咧，然後呢度應該係呢個二指正法。就係如果食剩嘅嘢咧係大概有兩隻手指咁多嘅食物嘅話咧，就亦可以食嘅。咁就係同呢個解釋咧，就亦都係同頭先咧，同呢個日影有關。就係第六個，而家講二指正法咧，有好多唔同嘅解釋。咁就係應該係同頭先講咧，即係譬如話二指正法，即係有兩個手指頭嘅影嘅時候咧，就仍然可以進食啊。
咁第七咧就係治病正法啦。咁即係咧比丘同埋水飲酒，就為咗要去治療疾病嘅時候咧，係可以去飲酒。咁就係第七個治病嘅正法，就係酒裏邊摻一啲水咧，去到為咗治病而去飲。咁第八咧就係樂章正法啦。咁就係咧，比丘咧以呢個乳酪咧一升啊，同水攪拌啦。咁係一個其他嘅時間，即係非時嘅飲用咧，亦都係可以。咁就係乳酪啦，當中攪拌咗水嚟到一齊飲咧，咁飲用係可以嘅。因為當時嘅教嚟講咧，就係因為過午不食嘅，同埋牛奶係唔能夠飲噶嘛，所以呢度有講到咧，如果乳酪去攪拌咗水嘅話咧，非時即係過咗中午之後咧，仍然係可以飲用。咁第九咧就係坐具正法啦。呢度咧就係講啦，比丘咧作新嘅坐具啊，就係比丘咧去做一個新嘅坐具。一般嚟講咧，首先咧要揾一個舊嘅，要係疊喺上面咧先至去坐。咁呢度就係講咧，就係如果有新嘅坐具嘅時候咧，就唔需要就咁直接用呢個新嘅坐具就可以啦。咁第十個咧就係呢個金寶正法，就係講呢個比丘咧供持好缽，塗飾香花，就係呢個喺見廣嚴城咧，就去到四處咧去嚟到商客嘅人咧就去布施啦，要金若銀啦、貝子之類嘅置於缽中，然後得到大利益。富樂無窮。咁當時咧就喺呢個廣嚴城咧，就同佢哋講啦，所有嘅廣嚴城嘅人咧，你哋聽住，無論咧喺廣嚴城嘅人咧，或者喺各方來嘅商客咧，如果有布施，無論係金好或者係銀好或者各種嘅珍寶咧，都可以放落我哋嘅缽中，咁亦都咧你哋會得到好大嘅利益而富樂無窮嘅。所以咧唔單止係乞討食物啊，呢度就開始咧去廣為咧去乞討金銀啦。咁呢度咧就係耶舍長老啦，就講到咧係唔啱嘅事啦。咁就係講到咧僧眾咧唔應該要乞討金錢啊。咁呢度咧就係根有律集事當中嘅講到嘅一啲內容啦。
탐지위원회 뉴아이나다 시탐지위원회 뉴아이나다 상월로 나로리아 所以咧，無論係根有律或者係見道，好多嘅內容當中咧都有提到十事。咁我哋呢度咧講就係喺見道部當中講嘅十事，就係藏文嘅根有律咧嘅一啲記載去講嘅。咁好啦，我哋今日就大概講到呢一度。